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沙梨生活美食頻道，我係沙梨。我今日咧會為大家示範一個芝麻包嘅。咁中間咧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包，但係咧我會做完之後咧會夾一啲嘅餡料落去啦。咁就做一個示範嘅。咁如果你都中意睇我示範嘅，就請訂閱我啊，同埋 share 呢條片出去嘅，同埋俾個 like 我。咁而家開始示範。